真係朝頭早嘅3點半左右，第一次咁早啊！唉，好眼瞓，好眼瞓。大家，我今朝早嗰場波係咩啊？摩洛哥對巴西，我買咗之前我買咗2-0，摩洛哥贏嘅。我之前都做過分析㗎，我話摩洛哥都好勁㗎，嗱一開波佢都好犀利。啊，點知道爭啲，真係爭啲，真係衰啊！真係衰。嗱，我買咗串燒飛嘅 multi 啊，買咗，但係全軍覆沒啦而家。今晚呢個日本對荷蘭，我諗我要再睇下點買啦。佢話祝我好運啊！ご乗車様、新名橋各が両国方面的です。次は新宿西口に停まります。大家好，我諗住咧而家去呢個東京巨蛋，因為聽朝咧喺嗰度有得睇波啊，所以就諗住今晚咧喺間酒店嗰度瞓嘅。而家早一日去，諗住食下添好運先啦，啊隔離有添好運。唔知點解架車冇人啊？今日禮拜日，聽唔聽到我講嘢？今日我哋又嚟到呢個東京巨蛋啦，咁就睇下，唔知今日有冇演唱會呢？大家都知道我嚟呢度係做乜嘢㗎啦？冇錯啦，就係食嘢啦。最近喺 YouTube 嗰度睇得太多飲茶嗰啲嘢，搞到自己好想食。但係點解我嚟去都係去添好運嘅呢？呢度上去巨蛋。咦，入邊好似開緊演唱會喎，聽唔聽到啊？啊，唔知邊個咧？今日聽到啲聲喎，哇！一個人嘅歌聲出邊咁樣都聽到，真係犀利啊！好，繼續行。哇！今日好似好多人喎，啊唔係，嗰度啲人企喺出邊，我以為要等位添。咦，真係有啲人企喺出邊喎，唔係等位係嘛？誒，使鬼等位咩？幾點啊？4點鐘。咁好啦，今日又嚟咗解屍鄉愁啦嚇，解屍鄉愁。好，又係叫咗個叉燒包。呢個叉燒包真係好好食嘅。等我拆開呢個咩啊？呢個糯米雞俾大家睇一睇。其實上次都影過，冇乜好影。呢個就係我嘅晚餐啦。咁食完之後咧，咁就會去酒店啦。去酒店就早啲瞓啦。講緊嘅早啲瞓係講緊可能7點零鐘就要瞓，因為聽朝好早啊場波。咁啊有糯米雞啦，要咗其實同上次一模一樣，因為都冇咩新意。燒賣，上面係嗰粒嘢，唔知咩嚟嗰粒燒賣。好啊，睇下個糯米雞先。其實上次影過都冇乜好影嘅啦，已經。都係嗰啲嘢，佢又唔會話平咗又貴咗啊嘛，價錢就同上次差唔多。不過咧，好過上次外賣嗰啲咧，起碼冇咁貴先。上次外賣嗰啲就太貴。我前面有呢兜西米露，再加呢個芒果。訂埋佢之後咧，就走啦，返酒店啦嚇。係咯，平平地揾間酒店咁。嗱，本來諗住租車，聽日可以去睇波啊嘛，但係後來諗下唔係喎，應該可以附近揾間酒店啦，咁啊早啲瞓啦，咁啊半夜爬起身咁啊可以近近地咁去啊，咁啊揾咗一間幾平嘅，幾千日圓就有得。咁啊食埋呢個嘢，我就早啲翻去瞓覺啦。好大粒喎啲西米。
好啊，咁我上次都介紹過咧，呢度咧係有個地方咧，就可以睇呢個足球，所以就特登買咗飛。今晚咧就係呢個日本對荷蘭，特登買飛嚟睇㗎，要6000 yen，6000幾 yen，幾大個冬米隔離。咁今晚咧要半夜3點零鐘爬起身啦。咁雖然買咗飛啫，但係都有霸位嘅。就喺嗰度右邊，左邊係黐線。好啦，如果有啲朋友唔係好明我講咩嘅話呢，咁我就解釋一下先。就係因為呢，我聽朝就想睇呢一場日本對荷蘭嘅波啦，就特登嚟呢度睇嘅，因為呢度呢有氣氛多人啊嘛，所以今晚呢就俾咗錢可以喺度睇啦。咁但係呢，因為如果半夜嚟呢度嘅話呢，咁就係冇電車嘅，咁所以就諗住喺呢度附近呢，揾間酒店瞓幾個鐘頭，跟住呢5點零鐘嘅時候呢，就行過嚟呢度睇嘅。咁而家仲係晏晝，就諗住嚟睇下環境先。哇！已經好多人啦喎，晏晝嚟。咁其實呢度平時都係開放嘅，咁好多人呢都會喺呢一度即係攤頭啦，或者做下嘢咁嘅。咦？有冇諗過晏晝已經有啲人喺度睇咯？今晚就要即係聽朝就要嚟呢度霸位啦，150人可以入嚟。呢度好多嘢買啊！上次都好似影過俾大家睇。咁聽朝就係咁咯，係咯，喺度睇波啦，聽朝。酷波呢件酷波啊！加埋印25000嘅，都幾得意喎呢度啊！有啲遊戲機喺度俾你打㗎。咁我再睇清楚啲啦，原來個大螢幕嗰度呢，就係啲人喺度打緊機比賽緊嘅。咁你亦都見到啦，嗰啲電腦呢，見唔見到一部一部嗰啲呢？全部隔離都有部 PS5。我諗今日係一隊一隊嗰啲嗰啲叫咩啊？即係打機揾食嗰啲呢，一隊人嗰啲呢，可能今日有比賽啊！嗱，咁其實聽朝呢一場波啦，如果你想入嚟睇嘅話呢，咁你就要俾每個人6000 yen 嘅。即係講緊300零蚊港幣左右啦。咁名額呢就係150人嘅啫。咁但係咩意思？我話要早啲嚟霸位呢，因為呢位就係冇預約到，即係預約唔到嘅，所以係先到先得嘅。但係淨係容納到150人咯。咁頭先問咗話幾多點嚟好呢？咁佢話呢最好11點鐘，夜晚11點鐘嚟霸位，跟住呢5點鐘開波咁喎。咁我諗我應該做唔到啦。而家呢，食完添好運就去揾酒店啦！間酒店喺邊度啊？好近嘅啫喎，好似啊。哦，哇！爭啲錄到撞車。哦，喺度落客喎，好似唔得㗎噃。落咗個靚女，食到非常之飽啊！咦，後邊見到摩天輪喎，係咪？東門就喺後面，東京巨蛋喺我後邊，哈哈哈哈！好耐冇睇演唱會啦，好想揾演唱會睇下。咁去酒店之前呢，就諗住買支水啦。有啲朋友話呢，嚟到日本好中意嚟便利店。我以前都係嚟日本嘅時候呢，一落機呢就係首先嚟便利店。哇！睇下，水啊！大家嚟便利店會買咩食啊？買啲飯團都好。買呢個包青椒水啦。原來喺對面馬路，所以而家過返去對面。呢度附近都好多遊客喎，有咩睇呢？其實除咗個巨蛋之外，今晚又熱鬧啦。頭先見到一啲 pub 喺對面呢，應該今晚呢個日本對荷蘭可能有直播睇。好啦，今日就係停喺呢間 Coco Hotel， 平啊！呢間平啊！本來諗緊呢，好唔好停喺
Apart Hotel 啦，或者呢間嘅，呢間近啲。又有部機可以買嘢，喺呢度有嘢攞。啊，立啊立啊！攞個袋立嘢先。Lemon ginger，我頭先食到好飽啊，啱啱好。因為可能咧，佢上面嗰啲洗頭水啊冇咁好啊，呢度啊擠翻多啲，一陣味啊，聞得出咧呢間嘢應該都幾舊下。但係入去之前要敲下門先。大家睇下幾千億一間房，細到嘔啊！真係。哇！好細啊！哎呦，好細啊，好細啊！哇！呢個就係沖涼房，哇都好舊啊。唉，是但啦，瞓一晚嘅。好啦，大家而家啱啱起咗身，係朝頭早嘅3點半左右。我係同你講，我係成晚都瞓唔着嘅，唉，完全瞓唔到啊！哦，唔係，瞓咗1個鐘頭到啦。跟住而家就起身，諗住去個會場嗰度咧霸位啦。因為如果你太遲去嘅話咧，我諗啲位咧，即係啲靚位就會俾人坐晒㗎啦。哇，其實咁嘅狀態有乜好睇啊？真係，唉，我有諗過如果有電車嘅話，我而家都想翻屋企。唉，不過俾咗6000 yen，所以都要去睇一睇嘅。你睇我隻眼完全係未瞓醒嘅，真係。不過咁夜未行過 Tokyo Dome 附近，去兜一兜嘅。唉，我語無倫次啊，我唔知點啊，真係，唉。都買咗嘅，買咗日本贏嘅嚇。如果佢入咗波，我都可以興奮下少少嘅。好，而家 check out 之後就行落去啦，5分鐘就到㗎啦，好快啊！真係好抵死啊！一落到嚟就落雨啦。唉，如果我早知道落雨，我都唔會嚟。哇 ！Tokyo Dome 你睇下，着燈都好多車喎，朝頭早3點幾啊，啲貨車啊、的士啊，嗰度有間 pub 咧，而家開門嘅，準備場比賽，第一次咁早啊！唉，好眼瞓。咁希望今次日本隊會贏啦，咁我都賺翻少少啊，唔好咁凄涼啦。山長水遠嚟到，為咗個輸嘅話咧就慘喎。哇，都幾大雨喎，好驚對鞋入水啊！可能揸緊貨車啊，都要諗呢個都傻傻地啊，咁鬼早。呢度都有播啦，使鬼俾6000 yen咩？哇，冇乜人，得啦，禮拜一朝早。呢間 pub 咧就有做直播嘅。頭先個 staff 以為我入去，諗住嚟迎接我。好跣喎，真係着錯鞋啊！咁今日場波咧，我就係買咗3張飛嘅。嗱，一張就係2-1日本贏，跟住就係1-1打和，然之後就係2-2打和㗎。好靜啊！冇想象中咁多人，但係都150人啦，啲飛都賣晒啦。咁同我想象有啲唔同，我以為會好墟冚。哎呀，對鞋入晒水喎，真衰，完全未瞓醒啊！我見到有幾丁友企喺前邊。哇！好似有啲人啦喎，就喺呢度啦，大家。嗱，其實入咗去之後咧，就唔使擔心冇位坐嘅，就因為你買咗飛就一定有位嘅，只不過個位咧個 angle 就真係麻麻地啫。我冇諗到咁多電視台喺度影喎。咁而家仲係早啦，開場之前呢，就請咗2位嘉賓講下足球，講下波嘅。咁係邊2位呢？冇錯，就係呢個中山雅史啦，就曾經喺呢個98年同埋呢個02年出過世界盃嘅，同埋呢平井慶介喺06年呢參加過世界盃嘅。
好啦，咁終於嚟咗會場啦，咁啊入場嘅時候就送咗啲嘢俾你。咁俾得6000幾yen就梗係有少少回報㗎啦，就係一入場呢，佢就送啲 folder 啊，送啲嘢俾你咁㗎。仲有一個呢，就係接埋呢可以打氣用嘅。另外入場呢，佢叫你揀2張貼紙啊，咁我開頭以為，做咩啊拎翻去黐電腦啊？原來唔係咯，係黐喺塊面嗰度，所以我都唔執輸啦，攞翻過嚟黐先。咁而家黐緊呢個就係 Kirin 嘅，即係個啤酒嘅啤酒 logo 嚟嘅，我覺得佢幾有型嘅。黐埋呢一張就塊面。我而家 corner cake， 荷蘭 corner cake。哇！好危啊！好危！頭先 TV 問應唔 interview 啊？唉，唔好搞啦呢邊。好，zeroです。哇！好大雨啊！出到嚟啊，諗住出嚟休息食香蕉，因為入邊唔可以帶，即係入邊唔可以拎出邊啲嘢入去食啦，所以而家要出嚟食香蕉，帶咗條蕉出嚟食咯。哇！大家帶咗條蕉嚟食啊！慳錢啊！諗住買熱茶，但係冇，全部都係凍。高いやつない冇熱茶點搞？啊！啲電視機啊，周圍喺度揾人啊，做訪問啊，拖住嚿嘢都幾重喎，好激烈啊！頭先超激烈。睇有咩飲？咦，冇咖啡。而家就 half time。好啦，大家而家就係 half time 啦，等緊開波。好啦，而家 half time 開始啦，我哋咁快地。我識㗎，高了個。而家荷蘭啱啱入咗一球，但係唔知道係咪foul。チャンスだぞ。遠いサイドにスライダーが背中のケイト。而家荷蘭啱啱入咗一球啦，而家係2-1荷蘭。
好啦，最後係2-2，咁我張飛都係贏咗嘅。コスタリカ戦で敗れました。踢完之後呢，而家中山選手同埋平井選手呢，就喺個門口度同人 high five 喎。而家朝早出返嚟啦，唉，仲係落緊雨啊，真衰。好啦，大家咁而家咧就睇完場波啦嚇。一開頭嗱，我買咗邊幾張飛咧？我係買咗1-1啦，同埋2-1日本贏啦，同埋2-2打和嘅。所以咧，我2-2我係中咗㗎。之後荷蘭好似仲想入多球，之後哇幾得人驚啊！好彩執翻啲啫，賺翻啲車錢都好啊，真係。咁而家就話幾多點啊？朝頭早7點幾啦，咁上翻車，黐線，語無倫次，我瞓咗1個鐘就沉。俾翻個 like 啦，訂閱一下啦。好啦，今日就講到嚟呢一度咧，下次我哋再睇下。下次嗰場波好似好啲係1點鐘晏晝嘅，就唔係咁早嘅，所以我諗都可以去一去嘅。唔知朝頭早天好雲有冇開？好似飲早茶，非常之眼瞓啊！好，今日講到呢度啦，首先係咁先啦，下次再傾，拜拜。晨咁早咩都未開，我真係未試過咧咁早。咁而家返到屋企整片啦，咁喺架車嗰度呢，哇都瞓着咗啊，個頭喺度中下咁樣啦。咁而家我整緊片就係2點幾，咁我返到嚟就瞓咗2個鐘頭，11點零鐘就起咗身啦。因為 GPT 話呢唔可以瞓咁耐嘅。好啦，講到呢度啦，走先啦，拜拜，記得俾翻個like我。